Hello， 大家好，我叫 Jolly。咁其實對於我嚟講咧，世界上就無奇不有嘅。咁為咗證實有鬼魂嘅存在，同埋想挑戰自己嘅膽量，我就決定參加呢個節目。Hello， 大家好，我係阿挺啊。我信呢個世界有鬼嘅，所以我嚟呢個節目，想親身感受一下一啲我未試過嘅經歷。我叫 Jeffrey， 我參加呢個節目係因為想證實下呢個世界係咪真係有靈異嘅事件。好多人話見到鬼，特別是係照鏡嘅時候，其實佢哋見到嘅未必係鬼，因為佢哋係分晒種類嘅，鬼係半透明嘅，好多時都未必清楚。仲有嘅係妖仙精等等等等。一般嚟講，法力越高，形態就越真實，尤其是係精同埋仙，就好似我咁。你哋分得清楚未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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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清楚未？唔少喺人間徘徊嘅靈體都大有怨氣，無法輪迴，樹成為佢哋棲身之所。相傳芭蕉樹沾到人血之後，就會令寄居喺蕉樹修煉嘅靈體變成蕉精或者蕉仙，再幻化成為美女，等待機會揾替死鬼。喺蕉林裏面，如果見到樹葉晃動得比較異常嘅一棵蕉樹，咁代表可能有樹精存在。喺樹前誠心上香，請求精靈允許感應，然後用請手仙嘅方法證實精靈同在。我哋今日係會請蕉精或者叫蕉仙啦，因為我哋而家身處啲蕉林咧，就係都出咗名係比較陰森啲。如果一個蕉林裏面嗰棵蕉樹咧係無端端自己喺度喐，就喐得最勁，就會最容易有靈體或者係遊人野鬼咧係依附喺上面。我哋會喺嗰棵樹下面咧做個儀式，就請佢上嚟。好，咁我哋開始揾個最邪嘅蕉樹啦。嗰棵係咪要？嗱，呢棵。咁就我哋上炷香先，蕉精，我哋等間揾你幫手啊！唔該，幫忙，唔該你。個仙肯同我哋玩咧，就隻雞蛋會凍喺度嘅嚇。呢個我都未試過，咁可以試下。咁係咪叫凍喺度？即係 yes 啦，嗰個答案好啦，咁啊可以開始。蕉仙，你而家係咪喺度啊？喺附近啊？如果係咧，你就升高隻手；如果唔係咧，你就降低。有啲肉係上咗嘅 ，feel 到有道理。蕉仙，你係咪出面嚟嘅遊魂野鬼啊？上緊。蕉仙，你係咪有啲要求想我哋幫你做啊？上緊，應該係。咁點啊？你試下問啦。你係咪喺呢度附近埋咗喺下邊啊？係咪喺呢度附近埋咗啊？唔係。咁啊，蕉仙係咪喺我哋下面啊？上咗少少。上咗少少。應該係。
係咪呢度下面有屍體埋咗喺度啊？唔係有屍體，唔係係咪要我哋掘出嚟？會唔會即係有嘢喺埋咗喺下邊，或者要我哋？係咪佢嘅嘢埋咗喺下邊？朝鮮，係咪你有啲嘢埋咗喺下面啊？上緊，升緊。OK，係咪想我哋幫你掘出嚟啊？上緊應該係。咁就喺呢度掘嘢啊？升緊少少。我哋係咪要咁咪咯，係嘛？幫佢掘？你哋唔幫佢掘係咪會嬲？咁咪咁佢都要咁要都幫唔甩啊？問下佢係仲有冇嘢唔係？朝鮮，而家我哋幫你掘啦，咁可唔可以暫時分開手啊？唔得。朝鮮，如果阿婷喺下面掘得唔得啊？OK 嘅。我諗佢都幾急啊，佢即係我哋全部一齊幫佢掘。可能。唔係你啦，不如我唔啦。我我想問咧，諗佢應佢係一個問題。該掘完有嘢想我哋幫佢做，所以佢唔俾我哋分開。即係佢仲有嘢想講，因為真係嗰樣嘢係一個好關鍵嘅 message。啱啱講完問係咪好關鍵嘅 message？得升緊，升。即係應該可能係對於佢佢好重要嘅離世有一定嘅影響。小心啲啦。咁我慢慢掘。你唔好揾個大嘅鏟啦。OK。拎走啲蕉葉先啦，或者拎走啲蕉葉。呢個係咩嚟㗎？係咪一張嘢嚟？報紙嚟嘅。定係一份份？一份報紙。一份份咦？報紙嚟㗎。即係咪呢個？有人埋咗頭髮喺度。係咪呢堆嘢？慢慢。朝鮮，係咪而家掘緊嗰啲係啱㗎？升緊。哇！小心，係咪入邊包住咗啲好重要嘅嘢㗎？升咗。鐵釘嚟喎。頭髮嚟嘅。個報紙。哇！有啲睇佢寫毛字喺度嘅。哇！血洗沙場。唔係。哇！做咩登呢啲嘢嘅？啲咩布嚟㗎？即係特登攞呢啲報紙包嘅。報紙上面嘅應該唔關事。應該唔關事。即係揾啲應該係個頭純粹髮包住啫。先係最關鍵。呢啲係我唔知咩嚟。但你真係先揸先。係咩嚟嘅？你咁樣攞得唔得㗎？似鋼頭啊，鋼頭嘢啊。即係你問下佢係咪？朝鮮係咪鋼頭嘅嘢？升咗少少。係一支好長嘅鐵釘喎。係鋼頭，係咪佢俾人落鋼頭定係咪朝鮮？落？朝鮮係咪你俾人落降頭啊？係。咁係咪擺翻喺度得㗎啦？朝鮮係咪我哋擺翻喺原位就落咗？唔係。佢係嘢要。呢個報紙唔關事啦，真係。就要幫你燒啊！即點樣可以解鋼嗰啲？朝鮮，我哋係咪要同你解鋼啊？要。我哋係點？咁但係我哋 OK video 可以點做？可以做。點樣請佢做？都唔知喎。你死啦！你應承咗幫你解鋼。唔係佢而家攞咗，佢話唔好搞我哋啊嘛，即係而家佢攞住，跟住可能唔係你係我哋幫佢傳話， PIC 但喎唔係我哋傳 in charge 話，但係嚟佢而家佢親手掘佢出嚟，可能係唔要係佢要阿婷即係幫手其實佢而解。家係有個 message，就係希望透過我哋我哋可以話俾佢聽，因為幫到佢，係啦即係唔一定係 specific 要佢，
但係總之即係總之我哋有人要而家我哋喺度嘅時候，我就希望我哋可以做呢一樣嘢。即係如果幫唔到佢就，如果幫唔到你解降，你會唔會跟住阿婷啊招先？有冇喐啊？冇喐啊？上咗。上咗啊想咗。 ？I'm so sorry。但係有啲咩嘢我哋能力範圍可以幫到你？佢 up 啊！即係有啲我哋即時可以做到幫你做到嘅喎。即係咪我哋即時可以幫你做到嘅有啲嘢？係。即時，咁我哋而家即時幫佢做呢樣嘢啦，就。但係咩嘢？唔係你唔好但係發係咯應承個問題，你要做到先得㗎。你係想我哋？如果你做唔到，你就咩咯？係咯。你係咪要你唔可以咁佢？樣。你係咪要阿婷流血啦？我就 feel 唔到特別係咪有 movement 嘅？係咪想我哋即時拎開個蕉林，然後即時燒咗佢啊？要啊 ，immediate。而家做。一講英文嘅。哦，唔係啊，因為我真係唔記得咗點解。佢都應該識鬼講。上身。哎呀！佢都係識講英文。我都燒。大馬路度燒得唔得 OK 啊。係咯。好啦，我哋而家可唔可以一齊幫你分開應承，你一定做到嘅。咁可唔可以？一定燒咗佢。OK。係咯。 OK，咁可以分開。招先，唔該晒，唔該晒唔該晒。嗱，鳳英啊，從你個界別咧，點樣睇鬼、妖同精靈㗎？係通常咧就呢個最大嘅魔啦，OK，跟住妖啦、精啊、靈。如果以你嘅睇法，即係鬼啦，即係我哋叫鬼啦，就係最低層次嘅。如果淨係一個鬼字，就係指人類呢一個物族。係咁咧就死咗之後咧，就冇去投胎，即係冇輪迴。就變為遊魂咁周圍咁樣啦。嗰個遊魂嘅物質，咁啊大家統稱就叫鬼。咁你頭先我哋喺個蕉林裏邊招嗰啲，其實係正嘅定係邪嘅咧？我都想問，唔係我就想問。初頭係招精，你招下就變咗招仙。咁其實仙咧就係正道嘅，精就係邪道嘅，即係佢未修正道嘅。咁所以你招下就招個招仙咧，其實第一你就敲錯門口咯。從你嘅心理角度，你覺得咧，佢哋喺呢啲嘅叫做即係蕉林嘅地方度咧，即係通靈嘅話咧，其實係用咗佢自己裏邊嘅潛意識，定話真係可以招到靈體嘅溝通先？招到靈體嘅溝通咧，係有呢個可能性。你自己裏邊咧有嗰個氣場咧提升咗出嚟，亦都有呢個可能性。即係兩個可能性都有。係啦，咁你第一就係環境，佢本身有呢個能力。OK。第二就係自己，第三就係兩樣加埋。我哋今集就環繞住一啲嘅叫芭蕉嘅樹，佢哋有冇收靈體啦？咁當年呢一件事幾震撼，我唔知你相唔相信嚇。香港有個藝人行緊衰運。就有人教佢咧去四川嘅一棵咧，就係500年嘅老樹，去交換自己一道氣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將自己一道唔好嘅氣同棵樹換啊！既然我哋人有一道氣啊嘛，咁樣係咪交換到咧？咁咦，我又唔知嗱。世事就冇嘢冇可能嘅，喺我嘅思維裏邊。咁但係交換咗我咁理智，我就會諗啦。如果棵樹有靈，我實嬲死你啦！你將唔好嘅嘢俾咗我。但係咁樣，如果呢個人佢有能力將自己道氣換咗落棵樹度咧，如果佢有咁大嘅能力咧，我就覺得佢根本就唔需要咁做咯。佢就將自己唔好嘅過去邊度都得啦。但係你知唔知我點睇呢件事咧？我唔知從心理角度你 buy 唔 buy 啦。嗱，呢件事好震撼成個娛樂圈啦，攬住棵樹，你可以過得到氣。不如你諗下，當時可能你個男藝人係咩咧？每日攬住棵樹，靜思幾個。係啦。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就係如果我唔做到咁樣，我就唔需要嚟到四川攬住棵樹。我攬住棵樹，每日去自己去收圍自己裏邊唔好嘅嘢，係俾佢有一個靜思。去嗱有句説話叫靜思幾個啊嘛，當你個人咁靜，你咪可以改到你自己唔好嘅嘢咯。據講，招仙擁有令人神魂顛倒嘅能力，只要男士氣場低，或者對蕉樹做過不敬嘅行為，招仙就會將佢哋緊緊死纏，令佢終日沉淪喺耳夢，最後變到精神錯亂。身體越嚟越差，將一條紅繩嘅一頭綁喺腳上面，另外一頭綁住一把鉸剪，
然後插入蕉樹幹中，誠心上香之後，攤喺樹下慢慢入睡。如果招仙顯靈，佢將會出現喺你嘅夢境之內。呢個環節咧就叫蕉林春夢，因為咧相傳咧蕉樹嗰啲女鬼咧就有一個技能啦，就係會對於經過嘅男士咧就會勾引佢哋，然後同佢哋就即係結合啦嚇。咁啱咧，我哋有個落降頭所用嘅鐵釘，咁我哋就會用呢個鐵釘咧就釘喺棵樹度。咁個效果咧應該更加好。因為我啱啱整佢傷咗條腰同埋隻腳。係啊，所以我一瞓低我就會好痛。使唔使扶一扶啊？你小心小心。因為我係呢個位咧。哦，咁咪落嗰日瞓嗰邊啦，係啦，瞓嗰邊啦。但係你本身係異性戀定係？唔係啦。O K。哦，唔係異性戀。唔係，梗係異性戀啦。因為個唔係認真啦。梗係異性戀。因為嗰個招嘅靈咧係女性，通常都係啲怨婦咁嘅。你有冇試過耳夢啊？但係冇。哦，真係冇啊！應該有呢個唔記得嘅。咁你瞓着之後睇下會唔會即係傳到過嚟有個俾鬼搞嘅現象咯？因為驚你咧見到啲唔應該睇到嘅嘢，所以我哋咧就綁埋你眼嘅要，小心啊！你紮住咪得啦。同埋我哋側邊咧就擺咗一對紙紮嘅女裝鞋。即係當係譬如話見面禮咁樣，誒你嚟到話俾送對鞋俾你啊，即係可以即係氹下個女仔開心咁樣咯。唔得，我瞓唔到。做咩你係咪？點解？我哋太熟。本身我個人，因為你試下。太痛啦，因為。一來啦，二來我本身已經係好難瞓着嘅。咁啊係，不過佢受傷就算啦。但我冇佢咁靚仔，會唔會唔理我㗎？其實會㗎，咁係因為佢頭先佢都見咗佢啦，咁同一棵樹。喺呢度。遮隻眼先。即係佢真係反應咗，佢冇反應。但係多數都會有反應，定係唔一定？有冇試過？我冇試過，我自己都冇見過。網上有人咁講話係得咯，即係見到啲女鬼啊，即係。但係樹底不嬲都係勁㗎啦，即係樹底未必係黐住棵樹嘅。但係佢會揀一個陰涼嘅位去，有鼻鼾咯。哇！唔係佢話佢好攰，之前話佢好攰，係。佢呼吸好急促喎，即係好似啲人發酵咁。俾佢嘆多陣，我哋就叫醒佢啦。因為人咧發夢咧，如果發晒個夢咧，醒咗可能唔記得個夢。如果發下夢嗌醒佢咧，實記得嘅。Jeffrey， 你做緊咩啊 ？Jeffrey， 你啱啱瞓着咗 Jeffrey？ 冇事啊 Jeffrey。哇！我哋真係，O 唔 OK 啊？係咪有發夢啊？有。啱啱有冇見到啲即係招仙啊啲女鬼嗰啲啊？唔知係咪招仙，但係好似有個女仔。哦，阿 Jolie。唔係佢，靚啲。係咩樣㗎？即係除咗靚過 Jolie 之外。長頭髮嘅。哦，長頭髮嘅。咩衫啊？紅色衫。紅色衫。着裙。一開始好遠見到嘅，跟住就慢慢行過嚟，跟住即佢好似想掂你咁樣。大家冇攬埋一嚿嗰啲毛。有搭膊頭咯，但係冇即係冇攤喺張床度。但係好講咩嘢？即係好挑啊！即係佢會問你嚟揾我，咁你話我話係，但係即係其實好似未見過面，但係好靚，即係好似好寂寞咁，
想揾個人一齊，即係佢有啲挑逗動作咁樣都，即係跳豔舞啊！有跳有冇鋪頂，所以有喐咯佢會唔會再嚟揾我或者？我覺得就如果鬆咗條繩就冇事嘅，即係鬆翻條紅繩。如果你 keep 住，即係你想再唔係即係咁，我唔係即係你驚佢跟住你啫。我諗冇惡意嘅。女仔都試啊？你都試啊？定會唔會同佢傾偈？其實冇嘢嘅喎，最多即係可能佢真係或者想揾最多耳夢嘅啫喎。定第二棵樹試係咪男我仔？驚反而佢會對我有惡意咯，同性。可能係你係因為女仔。我覺得 Jeffrey 夢見招仙咧，可能有觀眾會懷疑啊。但係以我認識 Jeffrey 嘅性格咧，其實好有可能係真嘅，因為佢係即係第一係青春期嘅男仔啦，第二佢呢一排咧，即係喺玩我哋呢一個遊戲嘅呢一段時間咧，係好抑壓嘅。一個人喺好抑壓嘅情況之下，一瞌着，自然會夢到啲佢想見到嘅嘢，去抒發呢一個壓力。換句話說，喺醫學上咧就係耳夢。咁你自己會唔會玩？哦，我自己冇乜壓力啦。第一呢排，咁第二就係亦都好少發耳夢嘅，咁所以我諗即使玩都唔會有啲好勁嘅效果，所以就都係冇啦。我覺得黑暗裏邊總係隱藏住好多令人好驚嘅嘢㗎。喺呢個時候，人嘅心魔就會出現㗎啦。喂，我喺呢度啊！你見唔到我咩？唔係嘅，幻覺嚟嘅，你嚇我唔到㗎。幾時出現？幾時匿埋？你哋永遠都唔會知㗎。樹木有陰陽之分，好似芭蕉樹咁，樹身矮，葉面大，陽光照射唔到樹根嘅話，我哋就稱之為陰樹。而芭蕉樹甚少單獨生長嘅，佢一出現就係一片芭蕉林，唔止一個招仙之餘，靈體更加數之不盡。用紅繩喺樹林外圍築起結界，每個人嘅腳上面都係上響鈴。遊戲開始，做鬼嘅先數1至100，其餘各人盡快匿埋。匿埋嘅人當聽到鈴聲步近，可以隨時躲到其他位置。注意走動嘅時候發出嘅鈴聲，或者會吸引其他朋友加入遊戲。我哋而家玩招臨捉伊恩，捉伊恩你玩過啦，咁都要有個人捉嘅。咁我不過就內定咗啦，係 Jeffrey 捉。你知唔知點解？頭先嗰個冇錯啦，頭先有個女仔咧就想同阿 Jeffrey 就相好咁樣，咁就我相信佢而家係最猛嘅，即係捉人嚟講，小心啲啊！係啦，同埋另外一個原因都係靚仔啦，即係我哋最靚仔就係阿 Jeffrey 啦。好啦，咁跟住突然間阿 Jeffrey 咧數100下，咁我哋就預先匿埋先。咁其實咧，如果揾到咧都未必即死嘅，咁啊因為我哋可以走，咁啊有腳噶嘛，但係咧。Jeffrey 就可以憑住我哋個啷啷，即係女仔咧都有啷啷嘅，就係喺個腳度。咁如果個啷啷，即係 Jeffrey 如果聽到話啲啷啷，咦走去嗰邊就可以去嗰邊捉咁樣咯。係啊，不過都小心啦，可能會捉下咧就唔見咗人啦，又或者係多咗幾個啊咁樣。同埋啷啷係引鬼，即係引鬼埋身咁樣咯。我哋係為咗2個維園嘅範圍啦。係啊。好 ，OK，拜拜，拜拜，拜拜。你數啊，你數啊，走啦，走啦。咦，3個匿埋喺同一個地方。4、5、6、11、12、13、14、15、19、20、99、100。
100。冇晒先，你就攞浪上啦，唔好講嘢。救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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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捉到一個啦，點樣寫啊？射籃啊！射籃啊！哇！我成咗一個啦。哇！你咁快捉到一個嘅，你梗係即係如有鬼助啊！我但係冇理由揾到喎呢個窿。誒，有個人啦！走啊！走啊！走啊！唔係啊，個彎路嚟㗎。誒，快走啊！咦，又係你嘅？冇嘢，做咩？你係咪睇錯嘢啊？我幫你揾啦，佢匿得好埋㗎。真係唔到喎！我見到啊，捉到一個。真係捉到啊！捉到。唔得啊！你要捉住個啷啷先得㗎。捉住啷啷。唔係嗰個啊，係嗰個，係嗰個，係嗰個。捉咗兩個，捉咗。好嘢！仲有一個。仲有一個。仲有個女嘅，好似咩喎？呢度埋。仲有個女嘅，真係揾唔到喎。頭先都見到佢嘅，跟住就做乜嘢？做乜嘢？我屌老母！咩事？咩事？有嘢喺度。哇！哇！佢有嘢啊！等陣先，等陣先。點解有個金塔喺度？係咪我哋㗎？係咪啊，人家？呢個金塔係咪我哋㗎？乜嘢？你恐死咗啊？拱死咗啊！啱啱，點解會冇人睇到喎？但係之前入邊裝乜嘢㗎 ？Julie 咧？喂，喺度。你啱啱棘到定係點啊？佢啱喺。哇！係咪你拱死㗎？棘冧咗。哇！咁唔得喎。係咪你哋擺㗎？唔係嘅，唔係啊。雞哥話唔係我哋㗎，係咪唔係我哋㗎？雞哥。唔係啊。唔係我哋喎。你邊話呢度啊？係。之前都冇人睇到喎。咁點啊？而家？你過咗去先。係咪人哋嗰啲裝骨灰嗰啲嚟㗎？唔係骨灰啊，係骨啊。裝骸骨嗰啲啊？係啊。咁荒山野嶺有金塔唔出奇喎，真係。咁點搞啊？而家？我哋點都道歉先。道歉。係啦，你道歉，跟住唔好意思啊，有怪冇怪。唔好意思啊，有怪冇怪啊。唔係有心，唔係有心。你點都擺翻正佢，執翻嘢先，佢而家冧咗喎。點執啊？骨喎。還原先啦。還原啦。始終你棘到，你都要幫手。係啊，你唔可以叫工作人員做㗎，因為你係啊。我諗都冇嘢嘅係嘛？你唔執就有嘢。唔係你無心之失就冇事嘅，但係你一定要幫佢執翻咯。咁我係要擺翻原位定係？係啊，定咩啊？你執翻好佢，拱翻嘢入去，冚翻個蓋，擺翻原位啦。跟住講句唔好意思，對唔住咁啦。你幫佢照住，嚟幫佢照住，冇嘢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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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入邊真係有骨嘅喎。
我見唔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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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見唔到。見唔到，見唔到。唔驚嘅，唔驚。人都死咗啦，唔驚嘅，唔驚。喂，佢有味嘅喎。咩味啊？唔係你擺翻正佢先啦。唔係佢寫咗好多嘢出嚟啊！寫咗好多。佢有種噏味啊！而家做咩濕濕地啊？有少少濕，我唔知我掂咗少少，但係仲有陣味啦。算啦，唔好聞啦，唔好聞啦。我淨執啊，不如但我執可能咩你幫佢手啦，你幫佢手啦。呢啲。哇！我聞到啊，你聞唔聞到？聞到。好啦，不如夾手夾腳，拱翻入去算啦，拱翻入去算啦。你幫我。哇！揞住個鼻，拱翻入去算啦，幫你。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好怪冇怪。唔好意思。唔知啊，係一嚿嚿濕濕地，有臭味，有噏味。哇！有冇啲跌咗出嚟睇唔到？冇執，應該執晒。執咗入去啊！我記得成嚿揦入去，都係啲骸骨嚟嘅啫。硬㗎。濕同埋腍，我諗係好近期。會唔會肉塊嚟㗎？唔知啊，冇睇到。開嚟睇下不如。唔開啊！我踢冧咗人，仲要開翻人哋。我正開啊！開嚟睇下。開嚟睇下咩嚟㗎？唔係，同埋又睇下有冇整咗啲樹葉入去啊！喂，好明顯係鹹菜嚟嘅喎。入邊咧會陪葬嗰啲嚟㗎。榨菜嚟㗎。榨菜。有咩分別啊？鹹醬同榨菜？榨菜肉絲同鹹菜肉絲有咩分別啊？哦，榨菜肉絲就爽口啲咯。你唔好搞佢啦。可能係啲婆婆擺嚟醃喎。唔係，同埋咁多報紙嘅。唔會有人擺啲骨同埋啲報紙係咪醃咁樣擺緊啊？人埋一齊。哋以為金塔係嘛你？咁擺蕉林都。咪有個醃啦，可能人哋啲古法咧嚇死人咩？咁佢擺喺度成個塔咁。邊個話金塔㗎？邊個話㗎？做咩望我晒照下啫。係咪條女送俾你㗎？可能佢個家鄉習俗係回禮俾你喎。回翻啲榨菜。咁我要攞定？都係唔好搞佢。我就唔攞。西洋碟仙同我哋所認識嘅碟仙、銀仙好相似，佢嘅正統稱呼叫做通靈板 Ouija board， 係歐美盛行嘅占卜方式，目的就係同鬼魂對話。有人試過玩通靈板之後，預知自己會被殺，結果真係遇襲險死。有神父講過，通靈板好恐怖，因為我哋永遠唔會知道靈體附身嘅真正目的。更恐怖嘅係，通靈板竟然係父母送俾子女嘅聖誕禮物。玩法同碟仙類似，板上面標有英文字母、數字、太陽同埋月亮圖案。將手指壓喺可以移動嘅指示物上面，然後誠心邀請靈仙降臨。當指示物開始移動嘅時候，首先要問對方係唔係好鬼。而板上嘅太陽同埋月亮分別代表好同埋壞。如果請嚟嘅仙係好鬼，就可以開始發問，請佢為你預測未來。咁等下我哋問啲問題咧，就可以都
踩界啲都得嘅，問佢點死啊，問佢需唔需要報仇啊咁樣咯。咁我哋開始玩咧，就一人就擺兩隻手指兩隻手。係啊，好。但係你哋冇都係嗰句啦，冇人有 M 度啊嘛。哦，都唔緊要嘅，呢個係西方 open 啲啊，我諗。西方有 M 嘅。係啊，西方啲人唔介意。我又唔知西方有冇 M 啊。我哋就開始一齊講下 Visa，Are you here？Visa，Are you here？Visa，Are you here？哇，嗰邊有反應喎。Visa，Are you here？Visa，Are you here？ OK， 我哋問佢，問佢 good or bad 啦。Are you good or bad? Are you good? Yes. 太陽。哦，係啦，就太陽就係好啦。問佢死咗未啊？不過死咗啦。問佢有冇？問佢幾歲啦？How old are you? 5. 誒，咁你問佢識唔識廣東話？ Do you understand Cantonese? Yes. 呢度有冇係咪死咗好多人？係就 yes， 唔係就 no。跟住注意 yes 就係。佢唔喐應該係咪 keep 住都係 keep 住 yes 啊？咁都係問佢點死啦。交俾你啦。誒，請問你點死㗎 Visa？ 你係點死㗎？但係佢真係聽唔明中文，但佢話唔係佢扮聽得明咯，可能。算啦，請個大哥。 How do you die？ 冇喐喎，真係。即係佢走咗。How do you die, Visa？ Visa，How do you die？ 其實佢會唔會走咗？走咗啦。喐緊，冷靜啲。嗌啊！係。E I E 有咩字啊？喂，三學會 friend 嚟嘅喎。IE 係縮寫嚟㗎。IE 即係有呢個死法嘅。Internal explosion 咁咯。人體爆炸。即係內爆出血內，即係咪食錯嘢爆嗰啲啊？係會爆嘅咧，即係未必癌症爆發咁啊！咁啊 cancer 啦。係咪 short form 嚟㗎 IE？ 一係就玩 IE 多得滯就上網入試俾 IE 激死咁咯。太慢啦 IE！ 哇！真係嬲㗎，你有冇啊？可能真係IE 係。即係俾電腦玩死，俾電腦激死啊！係 Internet Explorer 嗰啲咁。係做電腦㗎，跟住過勞咁咯。E 字頭我真係唔知。伊波拉咯，唔係伊波拉係字頭嘅。但佢係 IE。Independent Ebola 啦。獨立性嘅 Ebola。咁都獨立嘅。我哋4個會唔會有人出事啊？今晚？咦，唔使譯喎。No 啊。咁算啦 ，goodbye 啦。走啦。我走啦。不咁我哋Thank you，goodbye Visa。人都好得意嘅，對夢呢樣嘢咧，佢哋會覺得係一個啟示嚟嘅。但係點解夢就係人嘅啟示咧？夢可能咪就係夢咯。
其實可能冇乜特別嘅啫。佢意思即係話咧，因為夢咧俾到人有好多 message 係真，不過咧你要識得分係嚟自邊度咯。第一就可能嚟自你壓力上面嘅潛意識，呢個就好心理嘅心理角度。第二種咧就係你去翻你過去世。因為咧，我哋個 DNA 咧係有人類咁耐以嚟嘅歷史，依家人類可以追溯到咧好多萬幾多萬年以上㗎啦。你係信夢係我哋嘅前世嚟嘅，其中一樣係啦，因為我就成日見啦。咁我而家係嚟印證啊。第三種咧就係呢個啟示就係 for 你未來㗎啦。係有幾樣嘢㗎。即係有前世，亦都有下世。或者有未來嘅嘢，啟示你。譬如你有冇聽過有啲人，哇！呢個地方我發夢嚟過㗎。OK， 呢個就係你嗰個未來將會發生嘅。OK， 其實咧，我哋曾經發生過嘅嘢，佢依然存在喺空間。將來會發生嘅嘢咧，其實依然存在喺呢個空間嘅。問題就係我哋嘅能力係接觸到未來。未來嘅，因為以前發生過嘅咧，接觸以前發生過嘅咧就比較容易啲嘅。係嗰個高嗰個男仔咧，佢後期同我哋啲製作人員講，佢好驚。係驚咩？佢驚咧就係佢驚咪就話嗰個招仙話俾佢聽，嗰個降頭啦。佢後尾就同我哋工作人員講話，一定要去大馬路快啲做咗一件事。佢對降頭同埋嗰個詛咒，佢好驚。點解佢會去到咁恐懼咧？未知嘅嘢就自然會驚㗎啦。即係講真一句，譬如伊波拉病毒，你驚唔驚啊？我唔驚，因為我知道點樣防備啊嘛。係啊。係啦。因為你有認知。係。咁人咧係可以扮一啲嘅有能力嘅法師去呃到人咧。其實調翻轉頭，你嗰個受眾啊，你自己有冇做 research？你對呢樣嘢有冇認識？最重要一點就係。你點解受到騙咧？因為你懶啊。係嚇。如果你聽埋咁多嘢，嗱調翻轉頭，如果我知道你哋會安排去呢個招臨啦，我一定會做好多功課先。呢一班朋友仔咧，可能佢會覺得我之前係對呢樣嘢冇認識，但係我知道有呢樣嘢存在。我依家嘅所有嘅資訊來源咧，我就靠呢個節目啦。咁所以你呢個節目俾啲咩佢咧，佢咪全部接收晒。人越認知多啲，個恐懼感越細。咁點解頭先嗱嗰樣嘢到尾啊？嗱，我哋全組工作人員啊嚇，嗱我哋講真啊，你都唔好笑佢哋班參加者啊！我唔係笑佢哋，真係唔好笑。連我哋工作人員都好驚啊！你知唔知連我哋？佢哋話：喂，踢到人個金塔啊！反而我哋俾佢呢一個啱咧，真係嚇到啦！自己嚇到自己啦。係。同埋你見到後期，你覺得佢哋好得意㗎？有陣味啊，有陣屍臭啊，係完全自己講嘅啫，屍咩臭啫？同埋你未見到有骨頭咧，真係唔好話驚定先。係咪？即係。同埋你見到佢哋話濕濕地㗎，有陣好臭嘅味，你咪後期佢哋聯想到就係。骨啦，屍體啦，所有嘢。成件事講真，你玩咗咁多嘢，你突然間見到一個係叫做咩咧？有聯繫嘅物件啊，咁呢個好自然。不過咧就即係自己嚇自己咧，就太犀利啦。嗱，我中意今集咧監製同導演咧到尾咧俾咗一個好大嘅訊息，我哋凡事請你睇清楚先。係啦，冷靜啲先，冷靜啲先，乜嘢都係。我中意頭先你講一句咧，知就唔恐懼。係。人越知得多，你個恐懼就越細。係。我唔係話呢個世界冇鬼，但係亦都唔等於樣樣嘢都係鬼。係啦。啱唔啱？係啦。我覺得 Visa Board 呢個玩法咧，其實有少少缺陷嘅。我覺得可以改進嘅。第一就係可以令到嗰個指標板就比較順滑啲，可以話加個碌啊，又或者加啲潤滑劑，令到佢咧就去得 free 啲。咁咧就表達一啲複雜嘅概念咧，都可以得心應手啦。第二方面咧就係話佢未必一定要規定你講英文嘅，即係我哋當時傻啦，其實講中文都分鐘得嘅，因為你始終有個語言咧隔膜，就會令到嗰啲友咧就唔係好識英文，但係扮識啦，於是咧就會曲解咗靈體嘅意思。靈體可能好簡單，即係可能好善意，恭喜發財，恭喜發財咁，但係佢哋又會令到你覺得即係當然係一啲好恐怖嘅概念咁樣咯。最細嗰個要接受定大嘅？好驚！唔好流出嚟啊！盡量。祝你咩啦？我好快落翻嚟啊！我會再見到你啦。大家 lift 就上咗去咯。但係冇人入嚟。冇人入嚟。你係咪好耐冇搭過 lift？係啊。好。咁而家就瞓咗落嚟，咁就好快咁就唱首歌啦。